導演啊，導演，影張相啊，放上微博用。嚟，燒！日發夜飯，有冇咁多 fans 啊？係咪？喂，嚟得未啊？得啦，導演。好，馬位 ，camera。你懺悔，即係對我唔住。係，我對你唔住，你原諒我嗎？賤人！你捨得？ cut， 替身馬位。長哥，叫我醒哥。係醒哥，好靚仔啊，真係好瘦。係導演，我做咩啊？做淫婦。淫婦？我點識做啊？你識㗎啦。喂，導演。camera。你打我，你打死我！搞錯，使乜打我？你只管打死我，我都心甘情願㗎。cut，替身馬位。長哥，實力啲。我唔捨得打死你，你係我唯一嘅女人。可惜啊，你並唔係我唯一嘅男人。點解話俾我聽 cut， 替身馬位。我真係唔捨得俾你死。咁好，我哋兩個就一齊死。好，我死先。搏我啦！ cut， 替身馬位。我嚟，等我嚟。camera。咪住，都係你死先。cut， 替身攤開，阿姐馬位，躝快啲啊！躝啊！快啲 camera。能夠射你懷抱裏，我感覺好幸福。 cut， 躝翻去，馬位，再馬位，阿姐好聲啊！躝啊！細飛飲啊你啊！係，打，好 camera，死，收工。